喂，聽唔聽到？聽唔聽到？做乜閪啊，黑馬？冇啊，掛住你啊！唉，你掛住我急屎啊！你做乜嘢啊？我就冇啊，一陣先傾啊，一陣先啊，一陣捉奸啊！啊？一陣係捉奸啊，今晚先傾啊！你講啦，做乜鬼啫？冇啊，一陣就捉奸啊，今晚先講啊！你去邊度捉奸？我又去。係去乜鬼啊？好多人嘅。你講啦，我真係要去啊！你邊度捉奸啊？廣州啊！你捉邊個？捉你老婆係咪？多謝翠兒。係捉我鬼佬，老婆做乜鬼啊？捉人哋啊！捉邊個？你講俾我知啊！我要去啊！捉我朋友啊！你朋友勾搭人係咪？定點樣啊？我朋友個老婆啊，去捉啊，捉佢啊！你朋友個老婆做乜嘢啊？啊，通奸同人哋啊！約咗火未啊？約咗啊，約咗啊！咁你幾時去啊？今晚啊，今晚應該9點鐘啊！今晚約咗個，我去唔去？你自己覺得啦。係啊，去咪去啊，有乜所謂啫？係咪真先？係啊，啱啱發出嚟啲群幾度叫你今晚就下啊！佢係咩情況㗎？你關注我，關注我，關注我！屌死真係個！又咪關注咗你，關注咗你有我未嘛？唔知有冇，應該冇啊！你有冇我未啊？唔知有冇啊？佢係點樣勾搭相㗎？佢係點樣勾搭相㗎？唔係好知啊！佢就係叫我哋今晚過去荔灣嗰邊咧，佢係約我喺荔灣嗰邊。佢係開房係咪？約開房係咪？係啊係啊！佢約咗開房㗎啦，佢兩個奸夫同埋嗰度要孕婦約咗開房㗎啦。係啊係啊！佢係勾搭咗邊個？佢個老婆？鬼知咩？我又唔係人哋嗰個龜公。我屌你咁咪多事嘅你，人哋叫你捉奸，你就走去捉奸，你捉不柒啊！今晚先知啊，去到先知噶。咁你都去啊？去啊，點解唔去啊？有嘢睇唔去啊？唔係嘅，我咁陰濕嘅你，咁你仲陰濕啫？咁你到時候捉完之後，你會唔會連上嚟啊？定係？梗係會啦，分享俾你睇添啊，影埋視頻添啊。唔係嘅，咁啊？咁你有冇問過人哋個老公㗎？睇問佢做咩啫？叫得我係預咗曝光噶啦。咁多事嘅，原來你咩多事啫？班都唔上啊！今日係咪？咁八卦㗎，原來你呢啲唔叫八卦。你覺得佢八唔八卦？八卦個打佢一，唔八卦個打佢二啊！咁鳩多樹㗎，原來。今晚我發俾你睇下影落嚟啊！哦，咁多樹㗎，原來邊間酒店啊？唉，依家唔講啦，講啦，一陣白，一陣穿波屌先。咁好啦，咁多事㗎，原來你作為男人咩多事啫？你有嘢睇唔去睇嘅。咁你冇嘢做㗎你？吓？班都唔上啊，請假咁去啊！咁你都做得出嚟啊？如果俾我就唔會咁八卦咯，老實講咯。咁你都做得出嚟嘅阿馬？係啊！做親你個朋友都三生不幸。我再同你唔係朋友啫。都算係嘅，好似我冇咩秘密俾你知啫。如果唔係曲界咯，好似作鳩親啊，知唔知啊？一陣捉你啊！我又冇通姦，我驚乜嘢啫？哎呀，你都算陰毒噶咯，你陰毒啦你知唔知啊？我唔係設置咗隱私噶。啊？我冇設置隱私噶，啲隱私我做乜鬼嘅？咩私嚟啊？一大堆好八卦，仲八卦過我。你設置咗隱私啊？我冇，我點樣設置啊？冇設置啊？喺邊度設置？嗱，你設置咗，你有冇見到你設置咗？你叫黑馬係咪？我選你叫黑馬。係啊。係咪？點解我會知道你叫黑馬嘅？我唔知啊。你叻咗名噶？有冇匿名啊？叻咗啦！我自己睇到我自己係咯。你自己睇到你自己啫，我哋睇唔到噶嘛？我哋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唔到係咪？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唔睇得到啊？嗱，個個都話冇睇到你噶啦。我冇睇到啊，睇到碌鳩啊真係。喂呀，好彩啫！你今晚你都係匿名上嚟啊，好似依家咁樣，知唔知啊？我都唔知點樣設置，佢又冇設置。設置咗啦，我睇唔到噶。睇唔到啦。
睇唔到，哦，睇唔到。我聽你個名，我似似呢隻黑馬，所以我先至叫你黑馬啫嘛，睇唔到啊。咁好啲。嚇？我今晚見噶咯今晚練你今晚。今晚幾點啊？你開到幾點啊？你話事啦，你話幾點啦？我等你啦，屌！我唔知啊。8:40好唔好？8:40等你好唔好？幾點鐘完？咩啊？我9點鐘出門口。嚇9點鐘出門口啊。？9點鐘啊？我10點鐘等你好唔好？可以㗎。咁，哎呀！但係你唔好咁豬屎啊，做人你明唔明啊？唔係喎，不過佢哋話睇到嘅。睇唔到，我放你落去先啦，睇唔到啊嚇！睇唔到，冇理佢。好啦，個死人搭客佬啊，連咗上嚟佢先。設置下先。哦，設置下。咁呢個搭客佬係邊個嚟嘅咧？喂，你好啊，搭客工。你好啊，小袁。係，你又做咩搭客？冇啊，啱啱嗰個即係嗰個哥哥，如果要司機嘅話，我可以免費車你哋去咯。吓？你嘅意思即係免費車？係啊，我做的司機啊。你免費車我哋去捉奸啊？係啊，我有部嗰啲大巴噶。點解啊？冇啊，咁我又想睇下啊嘛。你喺邊度噶？喺你隔離咯。即係邊度啊？你係咪中山噶？係。我三鄉啊。你唔使咁噶，哥哥你真係咁得閒啊！係啊，咁我做的司機噶嘛。即係你車埋佢去啊？係啊。咁我叫個靚仔姐姐嚟等我先連你下，我睇嗰隻黑馬喺邊度先啊！黑馬，喂，小袁啊，咁如果我用個摩托車車你嘅話，你怕唔怕蹬穿噶？我屌鳩你啊！我唔中意坐摩托車嘅，你拉唔拉落去？唔係啱啱嗰個哥哥真係我可以免費車佢去嘅話，吓？我可以免費車佢去噶。真定係假？你開摩托車㗎嘛？有摩托車有小車啊。咁我哋使唔使去啊？咁你夠唔夠車先？你幾多個人先？我點知啊？黑馬，你細細講嘅嗰啲嘅直播間嗰啲人好好乜嘢噶？我發現你哋咧好白，即係我都唔知點講嘢好，人哋要捉奸啊！大佬啊，有乜問題呢？咁我睇，如果人哋個老婆睇唔啱佢，又睇啱我，咁又唔同噶，我會車得走噶。阿哥哥，我突然間我想識你，你可唔可以開個視頻俾我睇睇你個樣啊？你關注我先，你未關注我，你都冇禮貌。發瘟啊！我今日做乜鬼呢？你會關我啦？我關注咗你，你冇會關我咋？我關注咗你啦。嗱，而家係關注咯，啱先關。你冇關注我啊？我關注咗你噶，戇噶你。冇關啊！可唔可以開個視頻嚟睇睇啊？佢突然間你睇上我點算啊？你開個視頻先啦。喂，咪住先，未着衣服噶喎。快啲啦，哥！咁都得嘅，發瘟啊真係。嗱呢度。你等等我先，我先約你哋嗰邊個上嚟啊！阿11。唔係啊，喂，呢個搭客佬，我俾咗部巴士佢啊，我嗌佢開我部巴士去車你哋。唔使啊，我有大巴，我有2台大巴。你設置主卡先啦，唉，真係痛苦啊！有壓力噶喎，大佬。你哋快啲報名啊！咁都得啊，靚仔，你得唔得？我有車你去，大巴，小遠，車你去啊！我車你。我真係唔知點講乜嘢啊！你走去捉奸，你而家大我晒有車我咁，得閒啊嘛，我做的噶嘛。
咁唔係小賢，唔係我你知想問道呢個係你，呢個邊個嚟㗎大客佬你係咪要收唔知啊買賣先？我唔收買賣，我免費，香眼妹就唔係你收買賣，你要收買賣，我唔收買賣。香眼妹唔係嘅表哥啊，啊，阿小咩表哥啊冇錢啊，呢個就係香眼妹嘅表哥啊，人哋唔識咩？唔識，你唔信你問下香眼妹，二玲啊，阿哥已經個阿哥表哥啊唔係鄉下妹個表哥，佢係阿鄉下妹個契啊，唔係契細佬。乜契細佬啊，大佬，你主人你講呢啲唔係契細佬，唔係契細佬。我真係唔識佢嘅喎，呢個哥哥。你問下香眼妹，你嗌香眼妹上嚟，係個表哥嚟㗎。唔係你都話細佬嚟，有細佬，點搞嘅？做乜鬼啊？你哋？點嘅啫？小遠車唔車佢去啫？你問下佢去唔去咧？你不如咁樣啦，我哋咁樣啊，我放翻你哋落去先，好唔好？呢幾位大神，我落去啊，我落去啦，落去。阿朱茵我亦都放你落去，因為你呢個哥哥，你咁熱你取消心嘅，翻我，你取消翻我主卡先啦。咁熱心嘅嗰啲人，冇啊，咁冇問題㗎，瓜嘛。黐你哋去，我可以㗎嘛。唔係小遠，你咪嘈下隻大白佬等等啦。小遠嗱，我有大巴，我車你去，車你翻，佢就車你去，唔車你翻，咁係小氣嘅。我來回。喂，算啦，再係咁樣咧，再係咁樣，我真係有啲驚啊！屌啦聲，一個捉奸嘅說大把人連上嚟喺度一齊去喎，發瘟咁喎。捉奸我又中意㗎。係咁先啦，咁變態嘅呢個直播間，係咁先啦。我落咪，係咁先落你唔好踢我，我踢我。發瘟嘅真係，唉，發瘟嘅真係今日。